我揾專人設計咗一個好靚嘅首飾，送俾我呢一個親人。咁啊，咁啱佢嘅御用男朋友喺度，咁啊，俾佢戴上啦，幫手。1、2、3，叮叮叮！呢個係一個珍珠嘅頸鏈嚟嘅，係好好嘅設計師朋友幫我設計，獨一無二，就好似你咁錫我哋嘅感情一樣。咁啊，女仔先有㗎，唔好意思嚇，但係你可以幫佢戴嘅。御用男朋友嚟啦！多謝多謝多謝。我哋揾人我諗都諗唔到 ，Fanny 你真係感恩，希望你永遠幸福。大家俾啲掌聲，謝謝同埋仁哥。多謝。係咯，哇！你請你啊！即係有嘢送就攬一攬。有㗎，有準備一支靚酒俾松哥㗎。記得攞，好嚟啦！哇，帶住啲客慢慢嚇，慢慢唔使急。咦，點解我做咗司儀嘅？好甜啊！有阿松哥幫我帶，哇，多謝你啊！我知道松哥啱加拿大講翻嘅，我知道喎。得唔得啊？Elton幫手，係得咗 ，OK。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好唔好啊？多謝。